好，今日第一次用遙控嚟試下玩呢架飛機。呢度係大棠郊野公園面向。喂，撞樹啊！撞樹！望向元朗市。你自己罐嘢飲都攞埋出嚟啦！哇，你講得出咗嘅喎。今日見到好多學生嚟旅行。攞晒自己嘅嘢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啦。去咗邊度？呢度。而家係冇戴眼鏡個飛行。練下個操作先啱講，唔好認真。唔係就喺呢袋嘢嗰度。唔係啊，你講我自己嗰兩個複式嘅轉頭啊嘛，係咪？唔係你講話一大袋。一大袋？唔係啊，咪嗰盒都未換一隻㗎。都係。好，我攞陣先。好，想問下大家覺得要做邊一度先？邊一度服務？擺得落。嗰啲咩嚟㗎？如果擺啲雜物點啊？係啦，會爆晒 OK。喺邊度？隻飛機？好，咁咧番茄蛋，我想而家分兩個。番茄蛋。有位同學，你睇哎呀，係咪有名咧？啱啱有啊。呢個大棠自然教育徑啊。我食咗人哋就可以出嚟啦。我一陣食咩啊？放低袋，去嗰度放低袋。你唔還同喺度食落嚟喎。好，各位同學可以過嚟啦，有冇發現自己隊友㗎？冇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去戶外地方，大家開始攞到個經驗啦。第一要有防蚊物品，第二就有防曬物品。除非你好似想好似古天樂咁黑色嘅啫 ，OK。